係唔會咁樣去排隊嘅。第二咧，咁樣就算排到就算有老闆話得啦，你唔使排隊啊，你自己揀個位，嗰個位就係你㗎啦。我睇下有幾多，冇錯啦，應該就係一隻蟹，3幾隻蝦，好肥流咁，我唔知字幕出到係點啊嚇，好肥流。但係而家唔同啊，可能借住呢個國際元宵燈會，係有呢啲嘅，咁啊寫清楚價錢都幾好啊嚇。呢個梗係要啲啦，蘿蔔牛筋4蚊。各位觀眾又嚟到傍晚啦，咁啊，梗係去揾嘢食啦。咁我已經有晒計劃㗎啦。咁啊，梗係而家先去食個白粥先。不過咧，食白粥之前，我想講下酒店。我先又瞓咗1個鐘。瞓咧就正常㗎啦嚇，該係咁，該係有嘅都有，都幾舒服。不過咧，最令我意外驚喜嘅咧就係2樣嘢。第一個雪櫃，個雪櫃係好凍嘅原來。上次我遇到都唔係好有印象。第二咧就係佢嘅上網嗰個寬帶，即係 cable 啦嚇，係咪咁叫啊？哇，超快啊！upload 嗰個影片咧，平時總唔好講平時啦，平時唔係上一次我哋喺台山開屏嗰日咧，整好晒 upload 出去食飯，夜晚翻屋企翻去酒店都未搞掂，而家超快，得1嘅啫，1 MB 啊！咁咧呢度咧係10 MB，係10 MB， 哇，超快，應該而家都上傳好㗎啦。咁幾好。但係我都係踩電雞去食嘅，我已經睇啱呢部電雞啦。不如試呢部好啲咧，呢部咧不如。今日咧我就用一個新嘅視角帶大家遊下汕頭啊嚇，又唔知咧會唔會半路跌落嚟啦？就係呢個車頭嘅行車記錄儀係嘛？呢個係一個運動相機嚟嘅。哇！開電雞真係好爽㗎，但係你咧就要小心嗰啲4個轆咯。係咪好爽咧？哇！開起身仲有少少凍添。咁啊，同4個轆一齊行就係㗎啦。哇！咁佢係其實係有單車道嘅，你望住唔好俾人撞到你，同埋你及時剎車就得㗎啦。好爽啊！真係。好啦，調整咗一下角度，似乎咁樣更爽啊嚇，睇得更清晰，係咪咧？不過咧呢啲鏡頭咧就唔會成日有㗎嚇，都係1年有2次。今日1次同埋聽日1次嘅啫，咁你只要咧挨住右邊行就得㗎啦嚇，就唔好話開咁快咯。咁而家咧其實係收工時間段嚟㗎，呢度唔算老城區啊。個個咧唔係開車就電雞㗎啦，好似前邊呢個咁。同埋咧，我哋開啲電雞咧，其實佢係限咗速度嘅，唔似人哋咧嗰2個同學仔咁快嘅。應該喺前面嗰度轉左再直去嘅，其實呢邊直去都得嘅。哇，有啲凍添，開到我，前面嗰度好光猛喎，嗰度咪先頭我哋去嗰個商場咯，睇唔睇到啊？左前方，因為點解我咁樣開咧？我真係冇信心開車㗎，開4個轆㗎。一來揾停車又煩啦，二來咧，我真係唔得㗎，我真係唔得。呢啲起碼我見得晒自己周邊有啲乜嘢啊嚇。嗱，好似呢啲咁收油，咪又過咗去咯。哇！好鬼凍啊！你即係因為我係已經有咁長嘅駕駛經驗咧，其實係嚟到呢啲位咧，我係知道後邊有車嘅。咁通常呢啲位咧就要停一停啊，但係呢邊係會有好多逆行嘅嚇，我要睇下導航先得。好，咁啊繼續啦嚇，因為我已經查到導航係前邊呢度轉右，再轉左。嗱，跟住啲大哥哥行咪得咯，係嘛？佢同你開路㗎嘛。
唔開咁快咪得咯，不過佢開得慢啲咯。但係其實你左邊咧係會有汽車出嚟嘅，一定係要小心同埋小心，以及係小心咯。不過2蚊雞係真係好過癮嘅。之前有同事同我講，佢話：嚟到汕頭梗係開電雞，我都不以為意嘅。邊能夠嘅開電雞咁多人？但係唔係，唔好意思啊，真係嘅。因為開4個轆，我哋啲外地人咧真唔慣㗎。同埋呢度都唔算老城區啊。如果等陣有機會再開電雞去到老城區啊，仲刺激啊！哇！喺路上好多豬腳飯啫喎，喺我右手邊有2間喺度炒緊餸。有冇巴士？係有巴士嘅，大家先能夠見到有個靚女喺度等緊巴士。盡量靠右邊啲啊！除咗有4個轆就有電雞，咁啊慎防右邊有車飛出嚟，咁啊係啦。哇！都有粵 A 牌嘅喎，嚟到呢度食係啊，喺呢度隨便停就得㗎啦，好似先頭嗰架車咁樣停喺馬路邊咪得咯。大家都會自適應㗎啦。咁其實咁樣嘅通勤效率咧，你只要適應到咧，其實係好高效㗎嚇，必須要講明先。唔係好似我哋呢啲咁穩陣嘅，又話揾個停車位先啦。個停車位又有冇啲平啲㗎啦，嘥氣啊，係嘛？應該喺呢度轉咗嘅。咁我轉咗左先啦，轉左都好刺激㗎。首先你要睇下後邊有冇車，後邊係有車嘅。其實我驚佢，其實佢都驚我嘅啫。咁喺呢度轉左，哇！好，又可以繼續啦。因為先頭咧個運動相機咧甩咗跌咗落地下，唔係我個人跌咗落地下嚇。咁啊繼續行啦。先頭講到呢度係咩咧？呢度就係話我好怕死嘅，其實咧有好多人咧開電雞咧係會逆行㗎。咁我呢啲怕死嘅就人行道行咯，同大家行下人行道啦。哇！呢做下平時我自己最憎人做嗰啲嘢啊，就喺條人行道後邊嘟你嗰啲咧，係咪好刺激咧？好過癮啊！呢度停好部車啦嚇，咁先頭嗰啲畫面唔知大家收唔收貨啦，我就唔收貨嘅。呢度好多嘢食喎，都呢啲咁樣似本地人餐廳嚟㗎。咁如果等陣先頭嗰度等陣嗰度冇嘢食咧，我可以過嚟呢度試下嚇。呢度叫咩路咧？呢度叫金江路。咁咧就係先頭我哋住咗個酒店嗰度咧，其實都叫金江路嘅。不過呢度咧就金江南路嗰度，唔知算唔算金江北啦嚇。對面呢個係。我呢個唔係潮州菜嚟嘅，嗰度係食潮州菜嘅係嘛？應該係啦。邊仲有腸粉添。我要去嗰個餐廳咧，繼續往前行就得㗎。呢度都居民區咁嘅喎。同廣州其實都係一樣嘅啫，冇咩唔同嘅。應該就係呢度入去啦。哇，咁多人嘅喂，我都打定輸數㗎。咁但係真係居民樓下邊咯，唔同我上次食嗰啲係非常非常遊客嘅。呢個唔係潮汕嘅，一樣都係有呢啲小店嘅賣菜嘅咯。喺條路聽到好多都係講當地話嘅。對面一樣係賣衫住宿，哇好舊啊！啲酒店都唔叫酒店，係招待所啊，同埋賣牛肉嘅咯。你食咩？咁樣排隊法，有冇搞錯？有冇搞錯？有冇搞錯？我早個鐘頭嚟都冇得食啊！死咯！個6點鐘開工嘅，咁樣首先第一，我係唔會咁樣去排隊嘅。第二咧，咁樣就算排到，就算有老闆話得啦，你唔使排隊啊，你自己揀個位，嗰個位就係你㗎啦。我都唔會食，因為嘅咁樣體驗不是太好啊。咁誇張？去翻豉油嗰間啦嚇，呢啲應該唔係當地人會食㗎啦，佢夠唔夠位坐啊？哇，玫瑰畫到咁靚嚟食粥啊！食白粥啊！真係好生意啊！哇，好似
好似疫情嗰陣咁喎。疫情嗰陣咪就係咁排隊嘅咯。但不過戴住口罩啫嘛，而家唔戴口罩啫嘛。哇，點排啊？哇，係啊，不如走先啦，下次再嚟過啦。佢仲要唔係攞號喎，哇！仲有個垃圾車過添，打垃圾車係咁嘅嚇。仲有賣呢啲老牌股啊，佢哋叫做嚇咁樣整嘅喎，冇辦法啦。咁我係真心想食白粥同埋嗰啲魚飯啊，係我好中意食魚飯嘅。咁啊，又或者唔食魚飯，食下啲蝦啊、蟹啊嗰啲咁都得嘅。不過石油嗰度冇辦法嚇，即係一條巷仔裏邊啊咁火爆喎。哦，仲有涼茶啦，呢個係餐飲店，呢個咪一樣係食白粥，呢個仲賣茶葉添，都係遊客生意嚟。我翻嚟呢條路啦，咁啊，我去翻前邊嗰間食完之後，隔離仲有個糖水鋪添。因為其實對面都有嘅，幾光猛嘅。遊客梗係中意啲光猛啲啊嚇，好似呢啲咁樣，呢個睇上去都可以啊嚇。一路上咧都有好多呢啲小食店嘅，好似後邊咁元氣滿滿，從一盅好湯開始。呢個應該係食湯啊，胡記果麵湯。睇上去都唔錯啊！呢個係食炒飯，同埋真係飲湯㗎，係飲湯㗎。或者呢個咁樣啦，食粥嘅，呢個真心係食粥㗎。魷魚粥15至20咁嘅田雞粥，隔離就飲涼茶。理髮店我未嚟過呢一度㗎，同遊客區咧。真係好唔同嘅，除咗先頭嗰間店係全部都係遊客之外咧，其實呢條路感覺上真係冇乜遊客㗎，有賣衫㗎啦，好有型嘅男士啦，同埋啲車咧佢係會咁樣停喺自己小區樓下㗎嚇，只要唔好阻住另外嘅鄰居咁就得㗎啦嚇。呢個亦都係我都唔知飲咩，唔好意思啊。仲有呢個係果條麵都幾好啊！呢一區係我中意嗰種感覺嚟嘅。先頭嗰個係遊客感覺啫，都係遊客店啫。好似呢度咁腸粉啊，拉緊腸粉啊，應該夜晚都食腸粉，又有住宿。呢度賣電雞嘅，電雞幾錢一台咧？2400蚊一台。咁啊，好啦，終於嚟翻到呢度啦。呢度就係我想食嘢嘅地方，唔知有冇位？哎呀，門口都要排隊啊！不過好過先頭嗰度咧，點都即係嗰度太誇張啦，排隊咧幾個人啫。我係食砂鍋粥嘅，將嗰啲海鮮啊擺落去煮咯。食乜嘅海咩？圖片添。白灼海蝦、帶子蒸蒜蓉咁都可以啊！原先我係諗住膽粗粗試喺生醃嘅，咁佢呢度係冇生醃，都冇所謂嘅。有時啲嘢冇得食，相信一切都是最好的安排啊！嚇，我呢個係我人生格言嚟嘅，呢幾年嘅人生格言。睇下仲有咩食，唔記得講添。啱先係靚女推薦啊，佢話你一個人要蝦蟹粥咪得咯，60蚊，得啦，就呢個係嘛？乜如果你叫300幾蚊咁樣食唔晒添，仲弊啦。咁仲有小食嘅，對，仲有好多嘢喎，仲有壺茶添。謝謝，好似牡丹樓咁自己顧自己咁嘅就唔係啊嚇，有好多嘢嘅。咁樣海蝦肉蟹。擺落啲粥度煮，60蚊。咁啊有啲咩咧？台面咧有啲鹹菜啦，有啲調味料啦，同埋有壺茶咯。小食方面有呢啲。嗱呢個就幾乎我肯定會點嘅，除非有其他更適合嘅啫。蒜蓉扇貝蒸蒜蓉啫，唔係蒜蓉蒸扇貝。炸普寧豆乾。鵝腸、田雞、白灼花螺，我等陣仲會有美食嘅喎，所以我未必會叫咁多。
薑葱炒蟹都係50蚊一隻，唔知算唔算貴啊？帶子40蚊一份，佢應該係一隻嚟嘅啫，係一隻嚟嘅啫。咁仲有小象拔蚌啦，蒜蓉紅蛋貝，呢個我想試，但係佢話每個只得一個啊，一個有好似少啲嘅，睇住先。蒸魚啦，蝦啦，蛋啦，蝦啦，同埋冇圖片嘅馬鈴薯果、菜頭果、冇米果呢啲，佢類似一啲糕點咁嘅。下邊就係飲品啦，咁啊保齡豆乾啦，唔好諗咁多啦。我仲揾到一間係燒牛肉㗎，咁咧晏少少先。咁我喺呢度食完嘢之後咧，就會過去遊客區嗰邊行下㗎啦。咩小公園啊，行完之後可能又或者去龍眼南路啊，咩珠江路嗰啲咁行嘅，一個都未必食嘅。有啱食就食，然之後咧小公園肯定會去㗎。然之後咧再翻去酒店附近就係嗰個烤肉串。我計劃就係咁樣。先食咗粥先，我想試下呢3個係咩味嘅。咁啊呢個應該最容易估得到係咩嚟嘅？呢啲炸豆嚟嘅啫，冇咩唔同啊。咁啊呢個都估到係咩味嘅，應該呢啲鹹菜嚟嘅。空口都食得到嘅。呢個我就真係唔知咩啦，有少少辣，應該係啲醬汁嚟嘅。係唔知咩鹹口嘅，唔算太辣，空口都食到少少嘅呢個。咁我咪開嗰架車過嚟咯，我就停喺嗰度咯。咁先頭我停好車嘅時候咧，就啱好佢哋店員攞啲貨出嚟，應該外賣包裝好晒嘅，就擺喺嗰度，俾客人拎走啊。咁佢哋講當地話，咁我梗係唔識聽㗎啦。應該即係講明咧。當地人都喜歡嚟呢度食嘅，講下之後發生咩事。先頭咧，我咪揸住嗰個運動相機擺個車頭影嘅。其實我第一次試咁嘅。呢嚿嘢咧，我已經買咗幾耐啊？買咗一段時間㗎啦。喺呢度，嗱佢係咁樣嘅。佢呢度下邊咧，呢度下邊啊，咁夾住呢個運動相機。平時咧，我喺個車度影相咧，就係呢個嚟㗎。咁夾住一個車頭咧，佢就唔會跌落嚟㗎啦嘛。咁啊行下咧，嗱佢係會咁樣棘住㗎喎，咁樣棘住有磁力嘅。嗱呢個勾得唔算太好嗰啲，咁但係唔緊要喎。咁我嗱呢度棘好咗之後咧，我就將呢個咁樣掛住喺個車頭，咁樣企住咁嚟影咯。咁但係咧會震㗎嘛，因為佢係運動相機，其實就冇乜所謂嘅。但係最弊嘅咧就係，因為我先行喺人行路啊，咁喺人行路嘅時候咧，咁佢蹬啊嘛，蹬啊，咁啊跌咗落嚟咧，始終上邊呢個重啊，下邊呢個支撐唔係好大，成個跌咗落地下。不過呢啲相機就冇所謂嘅，因為我都唔止跌過一次㗎啦，佢係運動相機嚟嘅，但係要吸實啲咯。而家吸得實啦咁樣就唔會分開嘅，但係都係會揼下㗎。咁下次唔用㗎啦，呢個即係都係你知啦，國產啲嘢3蚊、5蚊、10蚊嘅啫嘛。呢啲上淘寶買就係啦，咁佢仲可以咁樣夾起嘅。咁但係你個車籃上邊有嘢箍住先得，唔掂啊！嗱，擰實咁啊就固定住一個方位㗎啦。係啊，唔好講咁多啦，食粥。未到咧，同大家講下閒話。今朝咧，咪同大家想去睇下，即係上一集啊嚇，睇啲工資嘅。咁啊，當時想睇啲服務業嘅，咁但係就睇唔到啊。咁啊，上小紅書睇下啦嚇。呢個咧係講緊個輔警啊，輔警大家知唔知咩先？即係警察咯，係啊。佢一個人嘅時候，佢係冇執法權㗎，佢必須要有警察先至在身邊先至有執法權嘅，大概就係咁上下啦。佢話2月份係呢個工資，咁我哋又求證下係咪啦，係嘛？2300蚊喎，咁下邊呢個就話會唔會有副業啊咁？好多人都有副業嗱，講清楚先，輔警係可以㗎嚇，佢可以係一個餐廳老闆嚟㗎，係可以㗎。咁但係正職就肯定唔可以啦。嗱呢度又佢講咗啦嚇，係咁樣嘅。
有副業咧，其實就不多嘅，咁但係佢被限制的東西係會少啲。咁啊當然收入嘅爭個零都唔止啦，我諗下冇一個零都半個零㗎啦。搞笑啊！佢講啊，做到同個老婆離婚啊，咁會唔會就係意思就係話工作時間太長咧？我唔知啊，我估㗎咋。呢個仲講啊話，不如入工廠打螺絲啦咁。嗱，做咗附近5年啦，2900做到2200啊，即係越嚟越少咯。我嘅食物就到咗啦。細細煲好啊，我中意咁啊，即係唔好講啲蟹有幾大隻，同埋啲蝦有幾大隻啦。係咪？同埋睇落都 OK 嘅喎，都 OK，一般啦，60蚊，咪食個開心，食個快活咁樣。但係啲粥就真係好潮州粥㗎啦。其實我有一樣嘢唔係好明啊。潮州同汕頭嘅飲食文化、飲食習慣都好相似啦嚇，至少我啲外人係分唔到有咩唔同嘅。但係點解咧會有好多好出名嘅食物咧，都係以潮州呢個名作為擺喺前邊嘅？譬如先頭我所講嘅潮州粥啊嚇，你未聽過汕頭粥㗎嘛？有冇聽過？我就未聽過啦。咁啊，仲有啲乜嘢嘢啊？仲有唔好意思啊！你會聽到有潮州佬，但係你唔會有聽到汕頭佬噶嘛？仲有啲乜嘢？留言話俾我聽，我繼續食我嘅潮州粥。呢個已經擺咗喺好耐㗎。咁佢要攤凍嘅，一擺低嚟食嘅就唔得嘅。咁有啲粥嚟埋一齊，咪可以一齊食咯。哇！呢個係應該係鹽水加呢個韭菜啊！一個人食就浸晒落去，咬過都冇所謂㗎啦嚇。我試呢個先。第一浸得多咗，但係都冇問題。表面係脆嘅，裏邊係好嫩嘅。有豆腐嗰種味道嘅，豆味冇錯。呢個幾好，好耐未食過咁好嘅，好耐未食過咁好，同埋唔油膩，唔會話好多油咁嘅。好得，非常得。嚟試下個蟹，喂都有膏喎，你咪話喎。啊嗱，係咪有膏嗰個都？都幾新鮮喎！咁梗係新鮮啦，其實睇住佢斬嘅喺嗰度，都幾好喎。個蟹就係嗰一嚿嘅，至少嗱隻蟹就咁大嘅，係呢種蟹嚟嘅，呢種應該叫做肉蟹，冇錯。接落嚟試下啲粥，啲粥有冇味咧？得喎，嗰啲粥係有晒嗰啲蟹嗰啲鮮味嘅喎，好鬼鮮喎嗰啲粥，有晒嗰啲蟹嗰啲鮮味嘅喎，好正喎！粥裏邊仲會有少少芫茜。咁啊，靚女會問你有冇忌口嘅，咁我冇問題，乜都得。咁因為有時候有人係唔食芫茜嘅，咁啊喺啲居民樓下邊嘅餐廳咯，咁啊感覺上咧好過上次嗰個咩富記嗰個咩咧，嗰個貴到嚟啦，呢度可以，不過夾啲鹹菜去配粥嘅咧，咁樣係嘛？應該冇錯吧？蟹就應該係一隻嘅啫，咁啊蝦應該係有3隻嘅，即係隻蟹腳。咁啊上邊係冇膏㗎，不過即使有嘅都好咧，佢都會煮咗出嚟㗎啦。都幾實嘅，
鮮甜都唔差，我以為會好差。呢個蟹腳裏邊都有肉嘅，係有肉嘅。呢度仲有一嚿大嘅，哇！不過咧蟹梗係好食啊，但係咧都不如啲粥真係好好啊，真好啊！嗰種鮮味咧，我點解講就食唔到嘅？再睇下有幾多？冇錯啦，應該就係一隻蟹，3幾隻蝦咁嘅啫。佢就唔會話同其他嗰啲撈埋一齊煮俾你嘅，係咪？接嚟試下呢個點呢個醬會點，同埋咧喺度聽見啲貓喺度打交。嗱，應該冇人會咁做㗎嚇，不過都唔差唔差。唔差唔差。接嚟食個蟹腳，不過咧呢粥咧始終都有啲米喺上邊，同埋個蟹腳師傅都輕輕斬開過嚇，咁但係就唔係裂開晒嗰種嘅，但係你又唔需要攞隻牙咬嘅，咁樣係，仲要剝開咗啦，係咁嘅，都幾厚肉㗎。咁同埋咧喺我面前咧，喺正前方係有另外一台客㗎嘛。本地人至少佢講當地話啦，我唔知係汕頭啊、潮州啊定揭陽，我梗係唔知。成嚿肉出嚟，我好緊實喎啲肉，好緊實。會話咧裏邊有一種唔好嘅味道啦，即係嗰啲死咗啊，尤其蟹死咗係唔得噶嘛，冇一啲都冇。接落嚟試埋個蝦啦，咁啊兩隻蝦，但係你蝦得唔得？蝦我在行啊，搣個殼就知嘅啦。佢收咗我10蚊3隻蝦，咁但係都大嘅，正常啦啲價錢，咁都可以啊，孭起身孭起身都可以。佢未必係全游水，但係都新鮮㗎啦，唔係好似我哋嗰啲擺咗落急凍嗰種蝦，唔係。第二啲我冇發言權啊，食蝦我就有發言權啦。嗰啲唔新鮮咧，一掹咧就會散開嘅，因為個頭咧同個身咧連接嗰個部位咧係好鬆散嘅，同埋個殼會好軟㗎。咁呢個係唔會嘅，可以呢個。下次可以帶個老婆嚟啦。嗱，咁我慢慢食啦。食飽之後咧，可能龍眼南路我未必會去小公園行下啦，因為純粹行下嘅啫。行完消化完啊，或者去海邊行下。之後咧就翻去再食燒烤。食飽飽真係幾好嘅呢度。原先我其實唔係好想食砂鍋粥嘅，我怕太大啊，同埋都會可能幾貴嘅，但係冇咯呢度。我聽見60蚊，我即刻食嘅，同埋60蚊其實唔嘢少啊都，至少我食得好過癮嘅。咁同埋咧，我好中意汕頭呢邊啲嘢食咧，啲油唔係好多，有幾樣都多嘅，嗰啲炸同埋嗰啲嗰啲叫咩腐乳雞翼啊，嗰啲唔食啊，太多油啊。其他都幾好嘅，唔多油啊嘛嚇。咁而家係8點半。路上都仲好多車喎，咁我又開電雞去海邊行下。終於嚟到呢度啦！哇，呢度仲係國際元宵燈會添啊！咁佢雖然叫元宵燈會，但係其實元宵都過咗，正月都過埋。咁但係啲燈都仲開得好靚嘅，好光猛嘅。而家已經9點18分，講下先頭發生咗啲咩事。咁其實都冇乜嘢嘅啫。咁我開電雞啦，哇！原來好鬼遠㗎。我原先咧係諗住去嗰個海濱公園行下嘅，
咁我係唔諗住坐㗎，即係坐船過對面岸嗰度咧。咁我諗住去睇下，咁行下海皮邊咁樣。但係唔好意思，冇嘢睇，即係熱鬧㗎，但係冇燈咯嗰度。咁我打算行過嚟咧，行下發覺唔到要行20幾分鐘，而且咧我開電雞個程咧，哇開咗好耐，因為即係第一我又個人又怕死啦，好怕死㗎嘛，你又唔熟，咁啊一路開又開得慢喎，哇開咗好耐先開到，開20幾分鐘，收咗我4蚊雞，咁然之後咧行咗幾步覺得唔對路，又再開嗰部電雞，先嚟到先頭嗰度停低。真係純粹過嚟諗住行下嘅啫嚇，嚟到汕頭唔嚟小公園呢邊行下，又好似唔係嘅。咁其實所謂叫小公園，其實就係一個步行街嚟嘅啫。機會千祈要打車，我哋呢啲技術嘅唔適合啊嚇。咁都係咁噶啦，呢啲嚇。你話嚟到汕頭唔行下咩？又好似唔係幾好行咩？其實也就係咁。不過好老實講啊嚇，都整得幾靚嘅。上邊嗰啲雖然好多鋪頭都點講啊，即係你又唔可以講話唔值得買嘅。咁但係你作為一個遊客，佢第一次嚟喺好遠嚟到汕頭咁影下相啊，其實都開心嘅。上邊有佈置得真係幾靚嘅，呢個唔係假嘅嚇，甚至乎拍得住北京路嘅，我覺得仲靚過添啊！上下九就肯定唔夠呢度好睇嘅啦，有冰室咁嘅喎，呢度仲有酒店添啊！但係隔離就公廁咯，打石街呢度叫做，好似之前有行過。呢個係飲茶嘅。茶文化旅拍即係旅遊拍攝啊，應該冇打扮到咁靚，然之後就影相咯，係啊。今日係星期2嚟嘅嚇，咁啊比我想象中要多遊客嘅，中間個艇整到好靚，咁其實所謂小公園其實就係呢度咁解嘅啫。呢度叫好似以前係叫中山公園喎，我唔係好記得㗎。即係都係嗰啲搞革命嗰啲啦，都係會有影相服務嘅喎。呢個就最緊要啦，每一個人都係嚟到呢度要影張相嘅。係咪呢個位啊？又好似唔係喎。咁呢邊會有啲咩食咧？有啲小食啦，潮汕小食啦。咁啊感覺上咧，比我早幾次嚟咧，都要企理咗㗎。之前嚟到呢度咧，好似好肥流咁，我唔知字幕出到係點啊嚇，好肥流。但係而家唔同啊，可能借住呢個國際元宵燈會，可以裝扮到咁靚咯。嗰個百貨大樓，好民國風嘅建築物，係真係幾靚嘅，真幾靚嘅，真幾靚。有啲公仔添，嗰啲應該係馬嚟嘅。馬即係今年係馬年啊嘛，幾靚喎呢個！上次嚟到黑媽媽嘅，好似啲燈打上去又真幾靚。仲有啲乜嘢嘢咧？仲有肯德基咖啡 K Coffee。以前好似俾上去嘅，我唔係好記得嘅。但係而家佢中間佈置咗嗰個燈籠咁樣喺度轉喎。個萬馬奔騰啊，幾好！真幾靚喎，就真係。如果佢嗰啲小食搞得再好啲，咁就 perfect。呢度仲有投影打上去，係有人喺度跳緊舞喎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？若隱若現咁咯。如果佢再擺一塊嗰啲布咧，即係個投影幕咧，有啲透明嘅，咁投上去仲會再好睇啲嘅。遊客喎，幾靚幾靚，應該係呢個房地產公司搞嘅吧？南信地產，我估嘅啫。如果唔係有組織嘅咧，唔係俾啲公司搞咧，唔會搞到咁好睇嘅。怪唔得我今日喺路上咧都見到咁多遊客啦，佢哋會口口相傳噶嘛。呢啲咧就叫做唔使錢嘅嘢先係最貴嘅。嗱，你話要佈置呢度
點解要花咗不少錢啦嚇？但係咁樣咧，又可以吸引到好多遊客嚟消費咯，住酒店啦，去餐廳食嘢啦，甚至乎買下啲手信啦，咁啊嗰啲咪得益咯，真幾靚，真幾靚。呢個皇后酒店呢個位仲好勁咁喎嚇，不過附近咧都唔會有太多嘅高嘅建築物嘅，同埋呢邊好似幾靚喎，過去睇下。好希望咧佢呢啲燈會咧，即係唔好又係因為農曆新年先至有啦嚇。先頭嚟到嘅時候咧，我都好錯愕啊！喂，大佬咁懶嘅咩？點解元宵燈會仲 keep 住㗎？咁唔係喎，好似上次咁，我哋經過呢度，我同我老婆經過啊，喺度賣嗰啲咧，其實根本都唔想睇多眼啦。但係而家整到咁靚，雖然我都唔飲，但係起碼靚啲咧。都有多啲買嘅意願啦，令你一種錯覺咧，好似喺一個民國裏邊咁樣樣嘅。咁當時間冇咁多燈㗎嘛，好多建築物咧都係當時 keep 到依家㗎，唔係話拆咗佢重新起過。咁當然有簡單嘅翻新啦，但係個結構咧其實都係冇變過。我哋去嗰邊睇下，哥哥幾有型。好有型嘅，真幾靚，真幾靚。呢度仲有夾公仔機添，好多都係呢啲賣奶茶嘅鋪頭啊，同埋魚丸、老大魚丸。台山人一樣咧，潮州人、汕頭人咧，都係好早出去外邊嘅。咁啊，去嘅地方唔同啦。台山人啊，去美洲啦，咁啊美國啦，主要就係咁啊。潮汕人咧就落南洋會比較多嘅。去泰國啦，泰國就最多㗎啦。咁啊，其他東南亞國家都不少嘅咧。當時啲華僑啊都出錢。佈置到呢度咁靚咯，佈置到佢呢個城市咁靚咯。咁呢度係佢哋嘅當時嘅市中心嚟嘅，而家又整翻咁靚。哇！呢度仲喺度擺攤添，可以真幾好，真幾好。咁大家如果有機會嘅話，趁住呢個燈會未結束，快啲過嚟睇下啦，實真係整得幾靚。一片一片嘅，唔係淨係一兩棟樓啊咁樣樣啊，上下九應該搞成咁，真係。除咗先頭我哋經過嘅小公園以外咧，附近仲有好多博物館啊、景點啊，好值得去嘅。咁但係因為之前我其實已經去過㗎啦嚇，大家有機會翻嚟都睇下。譬如前邊咁會有郵局啦，應該係呢個位嚟嘅，嗰個應該叫老媽公戲台啦。我冇入過，我冇睇過表演，但我入過去，冇表演睇都值得去睇下㗎。咁仲有老媽公戲台對面嗰個廟宇，我唔記得係拜咩啦嚇，都係好值得去睇下，好宏偉嘅一種感覺。咁啊，仲有郵局啦，郵局咧就可以睇翻以前去南洋啊，咁啊去到梗係好艱苦，你估嘆世界咩？咁寄嗰啲書信翻嚟咯，你話？我真係唔知就喺面前㗎。我先頭講過嗰個廟宇咧，咪就係呢度咯。哇！真係巧喎！哇！有時啲嘢真係好 amazing。已經係第二次喎。上一次喺揭陽。咁啊嗱，對面呢度咧就係老媽公戲台啦。咁你要睇戲係要付費嘅，但係你唔睇戲都可以入去望下嘅。你唔睇戲冇問題，過嚟對面呢度睇，係啊，喺呢度影下相，哇，好正啊！上邊嗰啲石雕咧好正，睇唔到夜晚打燈，但係上邊啲石雕栩栩如生，好正啊！夜晚都整到咁靚。我真係唔知，我上一次嚟係早上，咁啊簡單行過啦。而家9點半，咁啊燒嘅時間又到咯，因為行咗咁多路咧，我都消化得七七八八，因為仲有罐啤酒等住我嘅。我而家咧就打車過去嗰個烤肉店嗰度，如果有我又買食；如果冇我就唔買啦，就翻酒店。聽日咧再算嚇。
咁啊而家打車過去啦嚇，咁啊唔開電雞啦，一來夜晚黑，二來我隻手車都唔係好掂嘅啫嚇。警察先生夜晚都抄牌，真係唔好意思。哎呦，後仲有一樣嘢就係、先頭我問咗工作人員，佢哋話可能呢個燈展啊係做到今個月底㗎。咁我覺得都應該係，你唔可以做到端午咩？唔係咁樣噶嘛，係嘛？有機會翻嚟行下嚇。咁啊，就算到時冇燈會一樣都可以翻嚟嘅啫嚇。又嚟到宵夜檔喎，咁都多人㗎喎，但冇我想象中多，即係都仲係等得唔似先頭去到嗰個食白粥嗰度咧。咁我係會打包帶走嘅嚇，睇有啲咩食啊，烤牛肉啊，聽講係自己攞啲牛肉，然之後喺嗰度烤嘅，嗰度烤緊㗎啦。咁啊等幾耐咧？真係唔知等幾耐喎，裏邊都坐滿客㗎喎，係有呢啲嘅。咁啊寫清楚價錢都幾好啊嚇。呢個梗係要啲啦，蘿蔔牛筋4蚊。個牛肉，跟住嗰邊仲有蔬菜嘅揀啲，仲有五花子添啊，2串，同埋仲有青椒牛筋。好啦，不如用牛肉咧，我唔食太多啦嚇，2到3串夠啦。汕頭呢邊咧，燒烤都係牛肉為主啊，25蚊我總共使咗，咁啊打包係會快啲嘅打包快酒店慢慢嘆，好多人都叫好多㗎，我唔敢叫太多啦。總之記住呢一間如果好啊，下次可以再嚟。嚟到宵夜時間，啱啱好，開始又有少少肚餓。而家回味翻先頭個粥真係確實不錯啊！至於呢個咧就係烤牛肉，哇！好火爆喎呢間店，我都係喺社交媒體無意間睇到嘅啫。咁有觀眾話：酒店可以食嘢咧，梗係可以啦。因為點解咧？大家喺樓下嚟到住過就知啊。其實佢係可以送外賣㗎。咁你送得外賣就係可以喺房間食㗎啦嘛。咁其實我都食過。你搞污糟啲床咪照價賠錢就得㗎啦，係嘛？咁啊，梗係仲有呢個大笨象啤酒咧。哎呀，呢個好耐未飲過咧。如果唔係有大笨象啤酒，其實我都唔會買嘅。不過大笨象啤酒啊，淡啲。試下呢個，呢個最平，呢個就係牛肉串，2蚊半。有少少似湛江嗰啲咧，嗰個濕辣牛肉，不過佢唔辣嘅。仲有呢度啲牛肉咧，默認唔辣㗎，我都見唔到有人話要辣㗎。好嫩，好嫩，好嫩。佢哋都整得幾企理啊！有個袋保溫啦，你知燒烤呢啲嘢唔熱其實就唔好食嘅。再加多一個袋，我接嚟試下呢個。呢個最貴，呢個係五花子，6蚊啊。真係唔同嘅喎，真係唔同嘅喎。呢個咧相比先頭嗰個咧更有咬口㗎。啲花紋好靚㗎。
今次嚟到汕頭咧，最大感覺就係雖然路面咧，確實都係好似以往咁混亂，但係咧比以往喺小公園嗰度係多咗好多公共停車位嘅。即使話即使我係開車過去咧，都冇問題。先頭食煲仔粥嗰度咧，砂鍋粥嗰度咧就會係難停車啲，其他都可以。係啊，五花子可以叫多啲。接嚟試埋呢個有菠蘿嘅烤牛肉，呢個叫牛筋啊，會韌啲。係會韌啲嘅個牛肉，但係肉香更濃，同埋加埋個菠蘿仲正。呢個係最好嘅。如果先頭淨係叫牛筋都可以，其實我先頭猶豫咗好耐，究竟要唔要牛筋咧？究竟要唔要牛筋咧？究竟要唔要牛筋咧？可以要，或者呢個都好好，好好。如果你好耐未翻過嚟汕頭，咁啊小公園就梗係要去嘅。但係如果你好似我咁，其實都嚟過好幾次嘅話，未必去啊。因為咧，其實最主要係影相嘅嘢。今次嚟到呢度影得幾好，幾靚，啲燈飾。至於嗰啲網紅店咧，你睇情況啦。如果你早啲去攞位嘅話咧，其實應該有位嘅。咁同埋各位觀眾翻到嚟就梗係唔會似我咁樣踩電雞嘅，冇乜可能嘅。因為最大問題咧，你唔熟悉過來道路，呢啲固之然係重要嘅嚇。即係嗰啲車點樣打橫打棟嚟嘅，重點係導航，因為我都唔識嘅導航，我有一程咧係要不停攞住手提電話出嚟，你冇理由單手咁啊擺喺褲袋手機唔開，好容易行錯嘅，唔熟啊嘛呢度。咁同埋咧，因為我哋開嗰啲共享電雞咧，其實佢會慢啲嘅，咁你哋要留心左邊有冇人嚟，佢冇後視鏡噶嘛。喺呢個前提之下咧，佢係會，我只能係嗌住最右邊行，我又唔開得快喎，人哋嘅鬼咁快喎，癲咗咁快喎，其實真係都幾牙煙嘅。咁啊打車啦，不過咧講翻打車咧，呢一堆嘢咧好食貴好食，我唔敢買咁多。其實呢個份量啱嘅，我打車去使唔知9蚊，打翻嚟使12蚊，爭啲仲貴過呢堆嘢。